嗱，我知大家等咗好耐㗎啦，咁不如有請我哋今日兩位星級契爸，Ian陳卓賢同埋姜濤。歡迎兩位。熱情嘅粉絲咧，現場咧係咧非常之溫暖嘅。我哋不如問下兩位啊，聽講你哋兩位咧最近頻頻入嚟海洋公園啦，就係做契爸呢個角色。咁其實入嚟嘅時候做咗啲乜嘢咧？係，好，係，大家好，我係姜濤，係啊，即係我好開心啦，係啊，今次有呢個機會去做家姐細佬嘅契爸啦，係我覺得每一次入嚟即係都係見到熊貓係真係好開心嘅，係因為真係我覺得自己真係有好多地方同熊貓好似嘅，我覺得咁邊度似就唔講啦，係即係我覺得中意瞓覺啊，中意食嘢啊，同埋所以每一次睇到佢哋我都覺得我都想即係下世都做個熊貓好啦，可以俾海洋公園咁多位工作人員咁細心地照顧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咯，係。咁Ian呢？係 ，Hello， 大家好，我係Ian。我哋嚟咗幾次啦，即係主要係學習下有關於保育大熊貓嘅一啲日常要點樣做啊，即係當中亦都上次有學過啊，佢哋喺即係細個啲嘅時期食嘅嘢係啲乜嘢咁樣。嗱，講到細嗰啲食嘅嘢咧，即係我聽講你哋係學過點樣準備帶熊貓 BB 飲嘅奶喎，個過程係點嘅咧？冇錯，個過程我哋都幾緊張，因為係要好準確嘅啲份量啊。然後我唔講佢哋食啲乜嘢啦，因為聽講係一個秘方嚟嘅。咁但係就要好小心去量過晒每一樣嘢咁樣先俾佢食啦。係兩位契爸都係全方位咁樣保護我哋兩位大熊貓 BB 嘅。咁我哋咧即係今次其實都見咗幾次啦，家姐同埋細佬啦。其實兩位有冇話偏心邊個多啲㗎？冇話偏心邊個嘅，係啊，我覺得。不過家姐細佬嘅性格係真係都即係佢哋都有佢哋各自嘅一個習性咯，即係一個就好動啲，一個就叫做冷靜派，係啊。咁我覺得係某種程度，我覺得我同Ian都係呢種感覺。係啊，我係屬於比較文靜。你覺得你係家姐定細佬？我係文靜啲咯。你係文靜嗰個，所以Ian就係好動派，就係細佬。而家爭做啦，係咪？咁但係頭先我知道咧，好多眼利嘅觀眾咧，睇到佢哋同一啲熊貓好可愛嘅活動之外咧，其實仲有咧就係錄音室同埋歌詞啦。因為其實兩位都特登送咗一首歌俾家姐同埋細佬嘅，係咪啊？係。因為知道有家姐細佬後援會啦，同埋我哋又有幸可以成為到家姐細佬嘅星級契爸，咁所以我哋就送咗一隻歌俾佢哋嘅。咁呢隻歌就係寫呢隻歌嘅時候就係想好歡樂啦，好開心啦，即係大家睇到大熊貓嘅片段或者見到佢哋嘅時候都會不其然咁樣喺嘴角上揚嘅，咁所以就有一種咁嘅感覺，所以就做咗一隻好輕快嘅歌送俾佢哋咯。嗱，今次我知道Ian係有份創作㗎啦，有冇喺創作過程中發生啲咩趣事，或者寫嘅時候係諗住啲乜嘢方向？寫嘅時候就係諗住家姐細佬啦，咁係主要同埋你。係，OK，都好話缺嘅。因為我哋兩個同台唱歌比較少嘅，咁所以今次就一舉幾得啦，即係除咗可以送份禮物俾家姐細佬，咁我哋又可以同台演出，咁然後第三就係亦都可以透過音樂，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即係保育大熊貓嘅工作咁樣。我相信大家咧都一定會不停 replay、不停 loop、不停 loop 嘅。咁頭先你講到好少合作啦，都問下姜濤啦，歌與弟呢個組合咧，我知道好多人等緊㗎啦。其實今次合作嘅感受係點咧，姜濤？係啊，我覺得我都真係同Ian係有一段時間冇一齊同台表演過，係啊，即係除咗 Mirror 團體之外，所以好開心啊！同埋當聽到話有機會可以唱到Ian寫嘅歌，我都好開心。我覺得成件事無論對於我哋兩個人嚟講，對於今次呢件事嚟講，我覺得真係有好大意義，所以我係好興奮陣間唱俾大家聽嘅，係。
我相信對於在場所有人嚟講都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大家都期待咗非常非常之耐。而頭先姜濤都講咗啦，因為咧咁多位 fans 都好想聽到你哋現場版嘅《家姐細佬後援會》主題曲，咁事不宜遲，我將個舞台交俾你哋啦。好，你聽。好，呢隻歌咧個歌名就叫《抱抱大熊貓》，咁就首次獻唱，係咯，希望你哋會中意啦。誒。誒咁緊張嘅點解？我啲彩排冇咁緊張。我先啊！我動態好動派也勁愛玩，你正派也正派，腳步太慢。而貪吃將我古怪是你，在相處相愛多一些，會習慣。人間邊有變遷百樣角色，記住你，記住我，各自各的天性。從此眼界要開到更闊，會看到是甜蜜回憶。可愛到得意到世人叫好，發掘到發現到每項意想不到，而珍貴似我罕有似你，亦各自有奇特構造。可愛到得意到叫做國寶，有時會太害怕，世事有些深奧。還好你正超給我抱抱，讓我做我任性輕鬆，林間慢慢舞。我願意愛護你每份敏感，你願意愛護我恬靜靠近。如果看到我竟四處分，也因你給了我安心，有樹蔭。時光轉又轉，一切在發展，我住處你住處也漸有些改變，期許我這次跟你碰見，處舊愛面前是晴天。可愛到得意到世人叫好，發掘到發現到每項意想不到，而珍貴似我罕有似你，亦各自有奇特構造。可愛到得意到叫做國寶，有時會太害怕，世事有些深奧。還好你願意給我抱抱，讓我做我任性輕鬆，林間慢慢舞，能歡笑着擁抱，能找到樂土。做你，我做我，這樣也不深奧，而不算極致都會抱抱，願我們也任性輕鬆，林間繼續舞。Thank you. Thank you。哇！你第一次睇呢個 MV 都 Thank you，好 yeah. sweet 啊！首歌叫做咩話？講多次。抱抱大貓。係啦，要 make sure 全場各位觀眾咧都會記住呢一首歌《抱抱大熊貓》，因為嚟緊呢一首歌咧係會加入喺我哋夜晚嘅光影匯演入邊，配合大型嘅水幕投影同埋光影嘅效果啦，就好似置身於充滿大熊貓嘅世界，一直會沉醉喺家姐同埋細佬嘅可愛畫面，所以大家記得要密切留意啦。